個係我哋嘅大師兄睇住哥。呢個係我哋嘅 special guest， 請介紹下自己。唔好玩嘢，唔好玩嘢。呢個呢就係 Conrad 嘅後花園啦，巴可以飲嘢。我哋已經到咗成功到達呢個佩尼達島，經過45分鐘嘅船程。Hello。係啊，手指喺度指緊人哋啲蛋糕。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免費嘅 afternoon cake啦。介紹下呢個地方。呢個係巴黎嘅泰國人啊。嗰啲水呢，就可以由最高嗰一格就慢慢流過晒下邊唔同格數嘅梯田上面啦。呢個就係一個佢哋灌溉嘅一個系統。好，呢間係阿肥豬話嘅好出名嘅咖啡店。佢呢個 coffee 嗰隻嘢咯。哦，嚇，即係 order 嗰啲嘢。Like 1 kilo, like 45 minutes. I'm making order for my food. 呢個就係興建於9世紀嘅聖水池啊！用個頭對住佢嗰個出水口，洗一洗塊面。好緊要。How about try this slow? OK。
大肥豬啦，食肉獸。肥豬有咩感想啊？好開心啊！我哋終於挑戰自己完成咗呢2日嘅 diving 嘅 trip， 冇錯，好辛苦，但係都幾有收穫。Hello Adrian， 今日感受如何啊？完啦。完啦。劏咗幾次白殼，都幾辛苦。諗緊聽日做問題。唔緊要嘅，試多幾次就冇問題㗎啦。今日潛水都唔錯，見到隻摩啦迎面衝過嚟，有啲驚。有啲驚啊！跟住咧？但係跟住佢自己游開咗啦。跟住游開咗啦。係。呢個就係佢個出名嘅 pork spare ribs， 錄下大家嘅吃相先。好味，好食啊！好味啊！肥豬喺度好辛苦咁啊，我畢緊啲炒飯俾大家食。呢個係日本和牛啊！印尼冇。係印尼和牛 ，sorry， 成個日本和牛，印尼和牛 ，sorry。